你哋唔好覺得今年嘅天氣唔算係好凍啊，但係千祈唔好偷懶啊！大寒時期嘅滋補啊係非常緊要噶，呢個時候嘅寒氣係一年之中至重嘅，傷咗我哋嘅亞脾亞胃啊！過年嘅時候你食九大簋都冇味啦！嗱，今日燕姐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蘿蔔雪梨蘋果湯。你唔好睇呢個白蘿蔔咁簡單啊，搭配起嚟啊一啲都唔普通噶，而且一家大細都啱飲。洗乾淨嘅白蘿蔔半個切片，放落去個餐嗰度，然之後咧落咗一個雪梨，再落咗一個蘋果，加多10克嘅鮮無花果，再加多一塊陳皮。加水，開大火，煲滾咗之後咧，收中細火煲半個鐘頭就可以飲啦。呢個水唔使加糖，唔使加鹽，清清甜甜，非常之好飲。我等我個孫翻嚟啊，我整翻杯佢飲下先。